Hello，我係阿 Kat。咁今日講下澳洲嘅網購啊。咁其實喺香港嘅時候咧，會比較少網購嘅，因為出街買嘢係好方便啊嘛。咁但係咧喺澳洲係完全唔係嗰回事嚟嘅。除咗你住嗰區唔一定買到你要買嘅嘢之外咧，嗰啲門店嘅營業時間咧都講緊好多時係 office hour，即係大概係朝九晚六咁樣啦。咁所以喺澳洲嚟講，網購咧真係可以令生活方便好多嘅。咁除咗商家自己嘅網頁之外咧，咁其實喺澳洲咧都有好多網購嘅平台嘅，例如Wish Shopify、Amazon 同埋 eBay 等等嘅。Wish 上邊買嘅嘢咧會比較多一啲小物件啦，即係譬如指甲貼啊，又或者充電線嗰啲，咁都係一啲相對嚟講比較平嘅嘢嚟嘅。咁呢張圖咧，我就係喺 Wish 度 cap 出嚟。咁我 search 嘅時候咧，係 search Samsung S20 嘅。咁佢就出咗呢一部電話啦，就叫做 S20，售價咧就係190蚊澳幣。咁我諗大家都應該覺得唔係我哋諗嗰部 Samsung S20 啩。Amazon 嚟講咧，其實佢喺澳洲嘅歷史咧唔係好耐，佢係2017年嘅11月先至進駐澳洲嘅啫。咁Amazon 入邊買嘅啲嘢咧，應該咧係 Amazon 呢個網頁佢自己係整合過嘅。咁點解我知咧？因為佢嗰啲 listing 咧，即係嗰啲出嚟嗰啲廣告咧，其實唔係 seller 做㗎，係 Amazon 佢哋自己做嘅。eBay 應該都算係澳洲最大嘅網購平台嚟㗎啦，咁佢係咩都有得賣嘅，一手二手嘢啊，又或者雜貨大 brand 其實都有得賣嘅，咁同埋咧喺佢上面買嘢咧都算係有保障嘅，咁我自己就覺得佢算係澳洲最好嘅一個網購平台嚟㗎啦。咁一啲商戶自己嘅網頁嚟講咧，咁我一般淨係會去啲大公司嘅網站度買嘅，例如JB Hi-Fi 啊，又或者 Officeworks 嗰啲。咁如果去呢啲商戶自己嘅網頁度買嘢嘅話咧，我就建議大家 check 咗嗰個 Google Review 先啦。咁同埋咧用 PayPal 去付款咧就會比較有保障嘅。其實呢條片咧主要係關於喺 eBay 一個澳洲最大嘅網購平台，咁喺上邊買嘢點樣可以得到最大嘅利益同埋最大嘅保障呢？其實喺俾錢之前到你買咗嘢之後，都有啲 tricky 位同埋要注意嘅地方嘅。咁我哋而家一齊睇下係咩啦。喺未開始之前咧，我就想介紹呢個網頁俾大家嘅，就係呢個叫 AusBargain 嘅網頁。咁呢個網頁咧就係靠嚟揾着數嘅。咁比如話呢個 game 嘅 post 啦，咁個 post 咧就會講咗呢個優惠係邊間鋪頭提供嘅。呢個網入邊咧會有好多人 post 最近有咩抵嘅優惠嘅，入邊咩都有嘅。咁見到朱古力啊、SSD hard drive 啊同埋電腦等等都有嘅。得閒咧真係可以睇下嘅，尤其係喺 end of financial year 同埋 Christmas 前後。講開又講啦，我之前咧喺呢個網站度咧就見到 Dyson on sale 喎，咁我就買咗一部有暖風功能嘅風扇，係啦，咁之後咧其實係比市價咧係平咗成差唔多200蚊澳幣嘅，咁佢原價係500-600蚊咁樣嘅，咁就係勁抵啦。咁呢一個風扇嘅 review 咧，我就喺我自己 Facebook page 度寫咗嘅，咁有興趣嘅朋友咧就可以去睇下啦。咁而家咧就喺 eBay search 嗰個位開始講啦，唔知大家知唔知道呢一樣嘢？譬如話你想買部 iPhone 11 Pro 啦，咁你打 iPhone 11 Pro 一 search 出嚟咧，就連 Pro Max 嘅 product 都出咗嚟嘅。其實咧，你可以喺嗰個 search bar 嗰度咧加上一個hyphen，即係個減號咁樣咧嚟篩選一啲你唔想要嘅嘢。例如呢度你唔想要啲 Pro Max 嘅產品，就可以喺後邊加一個減 Max 嘅嘢。咁個 search result 咧就見唔到 iPhone 11 Pro Max 噶啦。咁之後揀 seller 方面，我諗大家都知道要揀一啲評分比較高嘅 seller 啦。但係其實仲有其他嘢係要留意嘅，例如如果你買嗰樣產品係有原廠保養嘅話咧，同一啲international 嘅 seller 去買呢件產品係會有可能有 warranty 嘅一個問題嘅。其實有好多品牌咧都未必係提供國際保養嘅，即係譬如你喺澳洲買咗一件跟韓國 serial number 嘅一個產品啦，咁你好可能係要將件貨 send 翻去韓國做保養嘅。
咁之後，如果嗰個賣家係冇澳洲嘅 ABN，即係冇喺澳洲做商業登記嘅話咧，你買佢嘅嘢係有機會要俾多10% 嘅 GST 嘅。咁 GST 其實就係澳洲嘅銷售稅啦。咁大家可以睇下呢一幅圖。咁呢一個公仔咧，其實係一個日本嘅賣家嘅。本身咧嗰件貨就係25蚊澳幣，咁但係埋單嘅時候咧就要俾27蚊，因為咧係要額外加咗10% 嘅澳洲 GST 嘅。好，咁之後到俾錢嘅部分啦，咁我都係建議大家用 PayPal 去付款嘅，咁多一層保障嘅。咁因為其實PayPal 佢係 charge fee 嘅時候咧係 charge 個 seller 嘅，咁但係佢保障嘅時候咧係保障買賣雙方嘅。咁所以作為一個買嘢嘅人，我就諗唔到咩理由去唔用呢個 service 嘅。至於 PayPal 佢點樣去保護買賣雙方嘅權益咧，咁我可能喺之後嘅 video 再講啦。大家用 PayPal 俾錢嘅時候咧，就記得要輸入正確嘅地址啦，因為 PayPal 咧係唔俾人改地址嘅。如果個地址錯咗嘅話咧，係要將成個 transaction full refund咗，跟住咧你可能要重新再買一次嘅。咁深入少少啦，如果大家 eBay 買過嘢嘅話咧，都應該知道 eBay 嗰啲 discount 咧係用呢個 discount code，即係嗰個優惠碼去做嘅。喺 eBay 網站嘅首頁咧，都見到其實 eBay 嘅所有優惠咧，都係需要用優惠碼去獲取嘅。咁其實大家買嘢嘅時候咧，都可能用咗 eBay 嘅優惠碼去俾錢啦。咁但係當張單地址錯咗，要成張單 refund 嘅時候，你嗰個優惠碼咧可能係會失效嘅，即係你本身嘅 discount 咧係有機會冇咗嘅。喺呢啲情況之下，如果你係直接揾個 seller 嘅話咧，好多時係幫你唔到嘅。咁係因為好多時候 eBay 咧呢啲優惠中間嗰個差價咧係由 eBay 同埋 seller 一齊去承擔嘅。而你入嗰個 discount code 嘅時候咧，佢後邊個 system 咧已經將條數計好晒㗎啦。咁可以點做咧？咁其實唯一你可以嘗試嘅咧，就係去揾呢個 eBay official 嘅 customer service，睇下佢哋可唔可以整一個新嘅優惠碼俾你去買嘢。咁呢個方法咧，雖然就唔係100% work 嘅，咁但係你都可以嘗試下bargain一下。咁根據非正式統計啦，啲客嘅 feedback 嚟講，咁都大概有多過50% 嘅機會係成功嘅。咁最後啦，就係當你log in 咗 PayPal 諗住俾錢嘅時候，你應該會彈咗呢一嚿咁嘅嘢出嚟嘅，就叫你 save PayPal 啲 details 啦。咁我就唔太建議 save 嘅。咁啊，因為自從 eBay 有咗呢個功能嚟講，作為一個商戶啦，係收多咗唔少關於 payment 嘅一啲 dispute 嘅。咁係因為多人俾人盜用咗佢哋嘅 PayPal account。咁如果你 save 咗你啲 PayPal details 喺 eBay 嘅話，咁其實即係啲人盜咗你 eBay account 就等於盜埋你 PayPal account 噶咯，應該係咁啊。咁而因為俾人盜用 account 而受到損失嘅話咧，其實商戶就一定係冇責任賠噶啦。咁好多時eBay 同 PayPal 都係唔賠嘅，咁結果就只係可以去報警嘅啫。咁其實咧，網購仲有好多嘢可以講嘅。咁下一條片咧就會講下你買完嘢之後，如果你想退貨嘅話咧，如何可以得到你最大嘅權益。係咧，咁如果大家中意我嘅 video 嘅話咧，就記得俾個 like 啊，同埋 subscribe channel 啦。拜拜。